係啊，再咁落去，我哋遲早會俾佢哋揾到噶。我哋要諗辦法打敗佢哋，盡快同大家會合啊！始終佢一個女人要打工賺錢養兩個女，有時咪就咁講句唔好勉強就得噶啦。呀哈！好嘢，得咗，數碼裝甲終於都可以啟動啦！我叫 V 仔獸啊，你叫咩名啊？冇錯啦，而且仲要時時有幫助別人嘅心添啊！媽媽叫你做嘢嗰陣呢，你要即刻做噶。好啦，食咗呢種藥之後，你係乜嘢咳嗽都醫得好，我個名叫做神奇咳嗽藥啊！既然係叫約定之劍噶，即係會強迫人遵守約定。在下那係加拿大星榮嘅第58號行星 K 龍星宇宙侵略特種先遣工作部隊嘅大隊長。明，點解你成日都可以咁樂觀啊？要結束黑暗世紀，會遇到好多困難。我都係堂堂一國嘅王子嚟噶。我好細個嗰陣，我父王同母后就已經教我唔可以亂執地下啲嘢噶啦。大王嘅有情人卡傳咗強勁嘅力量俾我，要令到戰鬥部龍修復院啊！要快啲諗辦法先得啦！呢個情況，K 龍星人叫做臨界點突破，係好可怕噶。我已經見得太過多啦，我以後唔想再見到有人受傷，唔想再見到有人要生活喺恐懼之中。哎呀，啲字寫得咁肉酸，仲錯漏百出添，算數啦，咁都總算係佢自己做啊！你點解要咁講啊？佢正一係人渣嚟，佢曾經令你受咗好多苦噶。我知道一定可以行得通嘅。當我哋心意合一嗰陣，情況就會有轉機啦。結合我哋兩個人嘅力量，都冇辦法令到一個人再生，仲搞成咁。羅薩想令已經死咗嘅人重生，結果就係咁。大雄啊，件事到底係點噶？我問你啊，點解會留低條底褲喺自己屋企度啊？熱豆啊，等我去查下發生咩事啊！將我傳送入去電腦系統入邊啦。究竟係爸爸喺度講大話，定抑或係爺爺老到懵晒乜都唔記得呢？似乎冇人會知啦。晶片就係打開道門嘅關鍵，只要解開嗰塊晶片嘅密碼，再將佢哋擺喺適當嘅位置，咁樣通去異界嘅門就會打開。喂，大雄，點解你一見到我就要走啫？頭先嘅事你唔使再放喺心入面噶啦，已經冇事啦。我覺得太一佢重走咗我細佬阿猛，太一佢好有決斷力，係好理想嘅領袖嚟。以後如果你再咁做埋啲令到凌小露天哥哥煩厭嘅事嘅話，我呢個做妹妹嘅就連哥哥都冇面俾噶啦。呢一樣嘢嘅複製品就喺呢個方向，大約5.5公里外嘅地方。想行動就要快。尋日咪已經講過咯，就咁叫我倍利香啊！如果你再係咁，以後飯你食晏嗰陣請我飲牛奶嘅咧。我哋太過分啦，最起碼俾我為你將鮮血好好咁清洗乾淨。喺圖書館啊，我諗住去嗰度做埋啲功課，喺屋企根本集中唔到精神啊！今日好好天啊，成成，不如我哋一齊出街啦。老師，我係今日嘅值日生，不如就等我大山根同我去保健室啦。嚟啦，你而家用你手上嘅古羅卡將我徹底打低。如果你只係一味逃走嘅話，你根本冇可能贏得到我。阿慧啊，隔籬街有間好特別嘅 disco 啊，你陪我一齊去啊冇啊？太一啊，你仲記唔記得呢度啊？有次我喺度用小型火焰透火，結果搞到好麻煩。總言之咧，我會立下決心要做男班長噶啦。選我做班長，包保你哋冇蝕底噶。選婉薇啦，選婉薇啦，選婉薇沒夫啦。明明已經輸咗一次噶啦，仲敢嚟挑戰我哋？呢種唔係美麗嘅行為。其實有冇粒星星，我覺得根本就唔係咩問題。就算係冇牌都好，對我嚟講，叔叔就係叔叔。但係當我漸漸長大之後，我就醒覺，再冇咁樣做。都有咁嘅功能嘅，不過基本上喺我哋住嘅地方都習慣選擇超能力寵物小精靈做同伴嘅。係啊，咁就要快啲決勝負啦！呢度唔係數碼場地，好容易會俾人哋見到嘅。只要兩隊相差10分就可以提早結束比賽，就算而家執定嘢翻屋企，都唔算做得滯啊，係咪？喂，細佬，而家靠你噶啦，黐埋班女人度，幫我哋講多啲好說話。你忽然間命令我，又要叫你做數碼精靈凱撒，根本就冇可能噶，因為無論你扮成點，你始終都係阿賢嚟噶。你呢個問題問得真係好啊！我哋嘅目標係喺破壞中，用罪惡揾出真理嘅所在。冇所謂啦，
因為你所犯嘅錯，即係等於我所犯嘅錯，由我去道歉嘅都係一樣啫。我要將最強嘅對手打低，跟住下載對手嘅數據嚟加強自己嘅戰鬥力，只有呢個方法。但係如果我行動失敗，我可唔可以以自己嘅實力保護到阿嫲嘅安全呢？你哋兩個啊，咁樣講就唔啱啦。沙甸魚裏邊有豐富嘅鈣質，一定夠營養嘅，就算係喺發育時期都一樣冇問題噶。照咁嘅情形睇嚟，我個推測應該係正確。我叫做麻英秀，請多多指教。我已經喺度等咗你好耐噶啦。梗係。不過我個腦而家閃過一個 idea， 影咗咁多相，可以出埋本寫真集添。古全，我呢個 idea 點樣啊？如果我真係做到班長呢，我一定會同學校爭取減堂減功課，而且仲要增加同延長小息時間呢。咁就剩低一個叫日向夏美嘅女仔，只要收拾咗佢，就可以完全控制呢一個基地啦。你哋一直嘅夢想唔係要征服呢個人類世界嘅咩？我總算幫你哋達成心願啦。我哋開始啦！插入學蝦人 X 資料傳輸。阿勒大帝，咩話？大帝，你點解要咁做啊？嫲嫲，你講真㗎？不過嫲嫲，你唔係一直都係喺呢一個植物園度做園長嘅咩？仲有啊，可能你唔知我係冷血嘅，無論男女老幼，我都落得到手嘅。好啦，既然係咁，我就俾佢哋見識下我細個點叻。要俾啲厲害呢位太太睇下先得啊！大夢啊，有咩辦法啊？幫下我啦！此列嘅湯金號點啊？點解咁耐都冇佢消息嘅？係咪喺第三戰線啊？多謝你哋啊！我名叫做楊過啊，你哋叫咩名啊？惡魔獸陪住喺你身上嘅力量實在太大啦，所以你一定要喺呢個世界上消失。